今日跨區嚟咗元朗，會見到邊啲貓店長呢？呢個係黃敏定係雲零粒咧？呢個4兩40蚊，哇！呢隻幾多錢呢？暫時見唔到大嚿。你叫咩名啊？原來你叫黑妹。好啦，拜拜。有冇餵你食嘢啊？快啲講，你同阿左住有咩關係？你同左邊有咩關係啊？識佢老鼠？做咩事啊？呢條街你睇下係咪啊？你左邊個而家？你有幾左啊？污糟啊！你食唔食條條啊？請你食條條好唔好啊？你俾唔俾食條條啊？做咩？咦，你又咁嗲咁，做咩又八卦啦？你一面個鏡頭，哇哇哇！見到傳說嘅雲吞啦，不過佢喺裏面休息緊。仲有細蓉。2,000 years later. 啊大嚿，你真係好大嚿，你真係大嚿，個頭都大。大嘅啦，係佢之中係最大嘅。來回行咗3次，食埋個晚飯，翻轉頭先終於見到你啊大嚿。大嚿仔，Don't touch，Don't touch，大嚿仔，Don't touch，咪啫，Don't touch，baby。使唔使試下你？終於見到你啦，雞雞！雞媽媽同其他人都好似唔係好知佢幾時生日，就定咗今年嘅4月1號咧，就作為佢嘅1歲生日慶祝。叫得元朗國代表，就知道佢非常之受歡迎啦，又有可愛嘅特雞眼。邊個話我鬥雞？我只不過將兩隻眼嘅注意力集中喺一點。
想跳啊，係想拍。終於見到埋雞雞，今日個旅程有完美嘅句號。